本來今日應該繼續同你講下我喺沙羅華古晉嘅一啲遭遇嘅。上次提過啦，住下酒店點解會搬咗去 Airbnb 呢？梗係有啲唔對版嘅地方啦。咁但係今日睇睇日曆，咦，原來係我 YouTube channel 嘅1週年喎。舊年嘅呢一日呢，我喺馬來西亞嘅吉隆坡就喺酒店裏邊錄咗我第一段嘅片。當時咧仲去一個商場買咗啲好平嘅咪，好渣嘅腳架，就開始學人做 YouTuber 啦。做咗1年啦，咁啊覺得不如回顧下自己做成點啊。近排咧見到好多 YouTube feed 俾我 video 咧，都教我點樣做好 YouTube 啊。有啲好成功嘅 YouTuber 話佢賺到幾多錢啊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日都學人做標題黨。我做咗 YouTube 1年啦，究竟我賺到幾多呢？其實我賺到嘅呢，就係2000幾個嘅訂閱呢啲新朋友啦，同埋一啲好好嘅留言，冇乜 hater，全部呢都係一啲正面啦，教我喺馬來西亞生活嘅一啲小智慧咁樣。其實呢，雖然話我哋唔係為咗賺錢去做 YouTube 啦，但係見到人哋做得咁好，自己真係覺得係咪真係咁渣呢？咁啊開始睇下呢啲 YouTuber，究竟佢哋點解做得咁成功呢？咁第一個留意到嘅咧就係呢位靚女 YouTuber 啦。咁呢段片咧其實都3年前噶啦，當時咧有成22萬個 viewers 喎。咁就講緊究竟佢應該達標啦，有1000個訂閱同埋有4000個 watch hours， 究竟佢賺到幾多錢呢？咁但係收尾我就八卦睇入去啦。咁其實咧就睇翻，因為我哋 videos 裏邊咧會睇到每一個 YouTubers 咧最 popular 嘅 videos 嘅。咁發覺原來呢221000個 viewers 呢段片係3年前咧係最突出嗰個。第2同第3咧都係5萬同4萬9嘅啫，亦都係3-4年前之前嘅事嚟㗎啦。咁再睇翻咧，我哋可以睇到最近佢點樣咧？喺5個月、9個月、10個月之前。即係話佢最近都唔係拍得好多片咧，都係290幾、500幾嘅 viewers 嘅啫。咁所以咧，有時即係諗翻轉頭，我哋都唔係咁差嘅啫。好啦，另外呢位靚仔咧，佢有95000個 view，亦都係講緊一個人拍乜嘢視頻錢比較多，話好似好專家咁嚇。咁我又八卦入去睇睇呢位 Windy 有風嘅 YouTuber，佢裏邊。究竟不嬲嚟講，佢係有幾多 viewers 嘅呢？咁睇翻呢，最近呢，其實9日前2個星期前，佢大概有2800幾同3900幾 views。我有好幾段片都可以做到呢個成績嚇。好啦，又睇翻外國嘅朋友先。呢位朋友呢，就叫 Stephen Thompson，咁佢就有一段片就教我哋點樣。over 40歲做 YouTube 咧，有成129000個 views 嘅喎，我覺得話好似好成功喎，學下嘢先入去睇睇啦，有成18000個訂閱人數喎，但係得85段片，我又覺得奇怪啲。好啦，入到去咧，原來佢最 popular 咧就係接埋嗰段片啦，224,000嘅 viewers，咁大概係3個月前嘅片嚟嘅。但係咧第2段片咧就得翻一半啫，129,000 views， 7個月前嘅片。跟住落嚟嘅咧就係18000啦、13000啦、8400啦，都唔算太多嚇。咁所以咧 YouTube 真係選擇性咁揾咗佢最好嗰段片嚟幫佢推出嚟，話俾我哋聽我哋有幾差。好啦，去到最舊嘅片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睇翻佢初開始咧，有時係得860個 views 嘅啫，有啲係378個 views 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做開 YouTube 嘅真係唔需要灰心嘅，最緊要你做得開心。好啦。另外一個超靚仔嘅4日前嘅啫，有590個 views，咁我似乎睇落去咧，佢係一個新嘅YouTuber 嚟嘅。點解咁新嘅 YouTuber 都可以教我點樣用 YouTube 賺錢咧？又入去睇睇啦。好啦，佢最成功嘅一啲 videos 咧，就係6個月前有3500， 9日前有2500， 1年前亦都係2500，所以咧全部都係千幾、2000、千幾、2000。同我差唔多嚇，咁似乎咧佢應該都係到咗1年左右啦。我相信，因為睇翻佢最舊嘅片咧，其實係1年前嘅，得63個 views 嘅啫。其實咧，我初做嘅咧仲低過呢個數目啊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我開始睇 YouTube 學嘢嘅時候，所以引致正話咁多 YouTuber 嘅 video feed 俾我，因為呢一個人講嘢幾叻，佢一個英國人嚟嘅，有成277000個 views 就教我哋點樣做 YouTube， 就發現咧其實佢真係用 YouTube 嚟賺錢，因為佢教人開班點樣玩 YouTube 嘅，咁所以咧我又覺得
講得幾好啊，日入去睇睇。佢最受歡迎、最 popular 嘅 videos 咧，真係唔錯㗎。3個月前、1個月前、2個月前、4個月前都係有成56萬幾啦、27萬幾啦，或者25、6萬啦，所以都係幾平均高收視率嘅一個 YouTubers 嚟嘅。咁睇翻佢最初嘅時候開始咧，其實都有3100、9700，但係我發覺佢咁叻嘅 YouTuber 點解係5個月前係最 oldest 嘅 video 嘅咧？我相信好似我咁啦，佢剷咗一啲咧最早期做得唔好嗰啲 videos。呢一個 YouTuber 咧，佢講嘢就好中肯嘅，佢就教導我，其實咧 YouTube 嘅嘢咧，唔係我哋想做乜就做乜嘅，要成功嘅可能要犧牲自己嘅嗜好啦，或者你喜愛做嘅模式啦，要睇下自己有冇 cuts， 即係你有冇例如你好靚女，例如你識教人做瑜伽，例如你識教人打功夫，即係有啲技能嘅嘢。咁但係所以即係證明咗做 YouTube 嘅時候，你嘅出發點係點樣？如果你想賺錢，你就要放低自己，做人哋中意睇嘅嘢。但係如果你係想做自己嘅嘢，就唔好預咗咁多人睇，賺咁多錢啦。好啦，到最後尾咧，呢一個靚太咧就係我幾欣賞嘅，叫 Judy， 因為佢呢部片咧有成32000 view 嘅。冇幾耐之前出㗎咋，佢就講緊佢有成5萬嘅訂閱人數。我睇翻佢裏邊嘅記錄咧，佢都好多 views 嘅。你睇翻咧，佢有成58400幾嘅 subscribers， 有成389套片。咁其實佢哋一個香港人喺咗台灣居住，但係我睇翻佢裏邊講咧，佢咁成功，佢講翻佢都係依家呢個情況賺緊百幾蚊美金一個月。睇完咁多 YouTuber 嘅案例之後呢，其實我自己感覺就係 YouTube 會唔會係利用緊我哋 YouTuber 一啲嘅虛榮心？因為想賺錢啦，咁所以呢就推一啲片出嚟，就令我哋覺得你睇人哋做得幾好呢，你都可以做得咁好㗎。咁但係睇真啲呢，其實呢啲 YouTuber 呢都唔係段段片都咁暢銷嘅。咁開估啦，其實1年之後呢，我都未正式被佢哋接納成為可以收費嘅一個 YouTuber。雖然我已經達到佢哋嘅標準，就係有1000個 subscriber 訂閱嘅人數同埋4000個 watch hour。佢哋好得意嘅，佢哋唔會俾任何嘅原因，只不過話你嘅 channel 唔適合我咯。我又覺得冇所謂嘅，始終呢，因為聽完之後，正話咁多個案裏邊呢，真係最嬲尾嗰個係最老實嘅一位靚女嘅 YouTuber 都講緊，佢咁多嘅 subscriber， 咁多嘅 view 都係賺緊嗰100零美金一個月嘅啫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咧，好多朋友抱住個心態做 YouTuber 賺錢咧，其實真係唔會好持久，唔係好 sustainable 嘅一個諗法嚟嘅。好似其中一個嘅外國嘅 YouTuber 所講啦，一般嚟講，其實我哋做 YouTube 唔係一定我哋想做乜就會好多人睇嘅，要攞個平衡咯。你做得自己中意嘅嘢，就未必有咁多觀眾；而你做一啲人哋想睇嘅嘢時候，你亦都未必咁享受。究竟你想揀邊樣呢？咁所以呢，1年過咗啦，我覺得會繼續做嘅，咁但係呢個模式可能會變少少啦。曾經喺英國嘅時候又中意播下歌，咁收尾又驚，哎呀啲 copyright 會唔會影響到我將來賺錢呢？可能我都唔會考慮咁多啦。咁但係自己再諗下，究竟我有啲乜嘢可以做賣點呢？我又唔係點識教人啲任何嘅技能啊，一啲叻嘅嘢，亦都唔係話十分靚仔。咁但係呢，我希望我把聲音可以吸引到一啲嘅我嘅 subscribers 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幾中意講故仔嘅。如果大家有啲乜嘢嘅你生命之中覺得值得分享嘅啲故事呢，隨時可以留言俾我，或者我可以喺我 channel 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做人嘅一啲嘅經歷啊，聽下人哋嘅故事啊。因為咁耐以來呢1年呢，我比較多人睇嘅2套嘅片呢，其實都係講一啲自己嘅心聲嘅。其中一段就係離開英國嘅時候啦，另外一段呢就係喺吉隆坡一個朋友了結自己生命嘅一啲感受。我發覺呢，原來呢，用真感情去做節目呢，其實先至係最多人會欣賞嘅。咁所以呢，如果你有一啲嘅自己嘅感受啊，歡迎你留言俾我，或者我可以做少少嘅製作，幫你哋演繹出嚟啦。咁其實咧，又講下自己嘅心底話啦。做 YouTube 咧，有少少覺得遲咗同後悔嘅。
雖然啱啱嗰段片就講過，我喺吉隆坡有個朋友了結自己嘅生命，就令我領略到點樣面對死亡啦。其實我自己反而放唔低呢，係接近3年前，應該大概2年半前度呢，我媽媽喺美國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，我自己好多嘢都放唔低嘅。咁其中另外一個原因就係咁多年來我都唔喺佢身邊啦。如果我可以早幾年開始做呢個 YouTube，可能我媽媽喺美國嘅時候可以晚晚都睇到我個節目。亦都好似我喺吉隆坡離開咗呢個世界嘅朋友，曾經佢講過，佢都想睇我個 YouTube 片嘅，但係佢都唔知我講乜，因為全部都係廣東話。開始我亦都會做一啲英語製作嘅一啲片，咁但係佢都離開咗呢個世界啦。咁另外諗起呢，其實我哋做 YouTube 呢，可能係為自己留一個回憶啦，咁亦都可能為我哋離開咗呢個世界之後掛住我哋嘅人可以隨時睇返。亦都有啲心底話就係，我唔知大家有冇遇過一啲嘅遭遇，同一啲最好嘅朋友因某啲嘅事情，慢慢冇見面啦，甚至可能會有啲不咬完啊，或者係去到絕交嘅情況。好多時我哋呢個情況之下呢，兩方面都會企硬嘅。咁但係我哋有啲朋友呢，其實我都好熟嘅，咁但係呢幾年呢都冇乜聯絡啦。其實其中一位呢都係鼓勵我做 YouTube 嘅，咁所以呢，有時就算我哋去主動揾返人哋，我哋亦都唔敢擔保人哋會唔會接納我哋，所以大家呢都保持一個沉默嘅態度。我諗直至有朝一日呢，我離開咗呢個世界，會唔會佢覺得哎呀後悔冇揾過我呢？咁我想留返一啲片，真係有咁嘅情況出現嘅時候，當我離開咗呢個世界，依家冇見我嘅朋友，或者依家仍然有見，將來掛住我嘅朋友，都可以藉住呢啲我錄低嘅片段，可以記得我嘅存在。好啦，今日同你講到呢度先，下一集再同你講返喺沙拉華古晉嘅酒店同 Airbnb 嘅經歷。拜拜。